今日要講嘅係合併同類項，佢嘅加法同減法。我哋先望下咩叫做同類項，咩叫做異類項。我哋望住個好得意嘅肥仔，雖然 Base Mac 同埋聽聽都係肥仔，但係佢哋係唔同嘅肥仔，一個係白雪雪滑捋捋，一個係黑掹掹。OK， 所以佢哋應該係同類定異類？佢哋呢兩個應該係異類嚟嘅。OK， 係唔同嘅。異類嘅意思咧，就係解不同、不相同。好啦。咁咪再望一望啦，呢一度兩個拎住朵花花嘅 Base Mac 一模一樣啦，所以佢哋係同類項嚟嘅。我哋再望咯，應該好快啦。咁而家咧有兩個 Base Mac， 一個有啲深深喺個身上面，一個咧就完全係白雪雪嘅。咁呢個多咗4個深深嘅，大家都係 Base Mac。你覺得佢係同類項啊，定異類項啦？3、2、1，冇錯啦。咁咧，佢咧就係異類項嚟嘅。因為咧，只要有少少嘢唔同咧，唔係完全一樣咧，就叫異類項啦。咁我哋望咗呢兩個，我哋望下啲例子啊。例如數字嘅例子，有啲英文字母啦，呢度一個 A 2次，一個 A 3次，佢係同定異？佢係異類項嚟嘅，因為咧佢一個有個2次方，一個係3次方，即係呢度係2個 A， 呢度係3個 A， 只要有嘢唔同就唔得啦。好啦，再望啦，4A 2次 B 同7A B 2次同定異？大家都有 A 喎，大家都有 B 喎，又有個2次喎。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異類項嚟嘅。咁我哋睇嘅地方咧，只會睇咧後邊嘅英文字母地方，我哋唔會睇前面嗰個數字。前面個數字之前講過啦，前面個數字咧係數嚟嘅，咁啊唔影響任何嘢。我哋淨係睇後邊啲英文字母一唔一樣。呢度 A 2次咧，個2次係跟住個 A， 所以呢度係 AAB， 2個 A 1個 B。但係呢度後邊嗰個2次咧係跟住個 B， 所以呢度係 ABB。AAB 同 ABB 係唔同嘅，所以就異類項啦。咁第6條咧？第6條你會見到咧，睇後邊嘅英文字母 A 2次 B，A 2次 B， 呢度有2個 A 1個 B，AAB， 呢度都係2個 A 1個 B， 所以其實佢係同類項嚟噶，同啊 ，OK， 同類項，因為我哋唔睇前面個係數嘅。再望咯，下邊呢度 X 2次 Y。X 2次 Y 多咗個 set 喎，多咗一嚿嘢，即係已經唔同咗啦，所以佢就叫異類項啦。我哋咧永遠都唔會睇前面個數字，我哋淨係睇啲英文字母啲次方一唔一樣，英文字母齊唔齊。好啦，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咧，我上堂咧同你寫過嘅，例如我寫過8B 2次咁樣啦。之前咧我有張紙嘅。然後我好大力咁樣撕爛咗張紙，咁我就同咗你講啦。好啦，我哋咧睇同類項定異類項咧，就係睇後邊嗰嚿，前面嗰嚿係咩咧？前面嗰個我哋叫佢做係數，即係佢加自己幾多次啦。俾個例子大家，唔好2次咁多啦，我哋8都太大啦，我哋轉個細啲嘅數字，例如我哋轉做3嘅 A 啊。咩為之 3A 呢？係 A 加 A 加 A， 所以前面個係數就係講緊佢加咗自己幾多次啦。
咁啊，我哋相反咯喎，A 3次嘅意思係 A 乘 A 乘 A， 但係 3A 係講緊 A 加 A 加 A， 千祈唔好撈亂咗乘同除嘅乘同埋加嘅分別啦。我哋永遠淨係睇後邊嗰部分啫，唔睇即個係數部分嘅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咯喎，同類項同異類項，你會見到咧，同類項 x， 大家都係帶有 x 嘅，呢個係嚟自於書嘅例子。一係大家咧都係帶有 y 二次嘅，一模一樣嘅。如果多過一個唔緊要㗎，有 a 跟住 b 二次，有 a 有 b 二次，就算佢調轉次序，佢都係有一個 a 同兩個 b 咧，就已經足夠啦。甚或乎佢哋冇 a 冇 b 呢啲普通數字咧，都係同類項。如果普通一個數字咧，我哋有個名俾佢嘅。普通一個數字，我哋叫佢做常數，因為佢咧係唔會俾啲 x、y、z 影響。咩為之異類項啊？你望下咯喎，一個係 x， 一個係 y， 一個係 y， 一個係 y 二次，一個係 ab， 一個係 ab 二次，多咗個二次。只要有少少嘢唔同，佢就已經唔係一個同類項啦，就叫做異類項啦。咁咧，我哋最常要留意嘅咧，就係要識分咩係同類，咩係異類。呢度咧，點解唔係咧？下邊個例子就係 ABB 啦，呢個係 AAB 啦，呢個係 AABB 啦，所以咧，你發現啦，啲數量都唔同，咁就係異類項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打開書8.18配對下，睇下概念測試3邊一個係同類項，將佢配對起嚟。留意下，我哋淨係睇後邊嘅英文字母，前面嗰個數字呢個真係叫做係數，我哋係唔需要留意睇佢住嘅。咁就應該都練得七七八八啦。望一望啊，第一個 B 嘅，喺隔離呢邊揾翻邊度有一個 B， 淨係得一個 B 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練到一去到 dot 呢度啦。A 二次，邊度有一個 A 二次 ？C 嗰度，所以再練先啦。同樣道理，我哋揾 AB。冇次方嘅 AB， 就算你調轉次序寫 BA 咧，都係得嘅，只要數量啱就得啦。最後我哋睇 A 3次 B，A 3次 B， 呢度係 A 3次，個3次係黐住個 A 嘅，所以咧係第四個係連落去 A 嗰度啦。之後最後就係第5個連落去 B 啦，因為個3次都係黐住個 B 嘅。
如果冇問題，就想望一望我哋平時做緊啲咩啦。平時咧俾條式你咧，其實咧我哋會叫佢做多項式啦。點解叫做多項式咧？咁啊，我哋學過咩叫做學單項式啦。咁我哋將好多個單項式拼埋一齊咧，做一條算式。例如好似呢條咁樣啦，呢條就叫做一條多項式啦。咁咧，如果我就咁獨立睇一個嘅話，呢個係一個單項式，3x 都係一個單項式，-5亦都係個單項式。咁啊，我以前成日教噶啦，我哋咧唔好理3×7=21，拎出嚟嘅把鉸剪剪咗佢。好啦，剪一下，剪兩下，剪啦，剪完之後咧，佢分咗唔同嘅嘢嘅。我哋永遠喺個正負號面前、加減號面前剪一刀，剪啦。咁你又見到有好多個一嚿嚿嘅嘢。咁呢啲所有嘢咧，我哋一嚿一嚿咧就叫佢做項，一項一項嘅嘢，即係一嚿一嚿嘅嘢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之前講過啦。如果佢剪到一嚿一嚿嘅時間咧，有一啲咧係普通一個數字嘅，佢冇黐住啲 x、y、z 咧，嗰啲叫做常數。好啦，如果黐住啲 x、y、z 咧，咁佢前面嗰個嘅數字咧就會叫做係數。大概要認一認個名。好啦，我哋問你個問題啦。如果我 2m 加 3m 究竟等於幾多呢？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啦。2m 加 3m 係2隻 millions 加3隻 millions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2m 同3個 m 啦。OK， 咁啊 2m 加 3m 即係 total 有幾多隻 millions 啊？有5隻 millions，有5個 m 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。如果 m 係 millions 嘅意思嘅話，就有5隻 millions 啦。2m 加 3m 會唔會有2次喺度㗎？唔會。OK， 只會有咧，淨係睇啲咩去相加咧？如果我見到大家都係講緊 millions， 大家都係講緊同類項嚟嘅，咁我哋淨係睇前面個數字，睇個係數，將個係數相加就可以啦。咁咧後邊嗰嚿嘢咧係唔會搞佢嘅，唔需要處理佢嘅。咁咧你會發現咧，原來咧 2m、3m 咧佢哋係個同類項嚟嘅喎，即係大家都係講緊 millions。好啦，咁 2m 加 3m 加 2b 咧，我俾幾個答案你啊。第一個答案係 5m 加 2b， 第二個答案係 7mb， 第三個答案係 7b。你覺得邊個先係啱呢？好啦，我哋又望下發生緊咩事咯。2m 加 3m 即係2個 millions 加3個 millions 啦。B 係咩啊？B 原來咧就係海綿寶寶喎。呢度 2m 加 3m， 咁我知道咧一共有5個 millions。呢個係2個海綿寶寶再加落去嘅，2個海綿寶寶加落去，佢哋係咪唔同嘅種類嚟㗎？Minions 雖然大家都黃冚冚啫，但係 Minions 同埋海綿寶寶一個係膠嘅，一個係海綿嘅，咁佢哋大家都唔同，所以咧 Minions 同海綿寶寶佢哋係屬於異類項嚟嘅。你會見到嘅 Minions M 嚟嘅，海綿寶寶 B 嚟嘅，
佢哋都唔同嘅英文字母，所以咧佢哋係冇得相加埋一齊。所以我哋啱啱嗰條問題，2m 加 3m 加 2b 係等於幾多？我哋只可以將啲同類項嘅嘢加埋一齊。OK， 異類項冇得加，所以呢一條咧其實最終咧應該係 5m 加 2b 同類嘅相加。加嘅時候我淨係睇如果佢係同類，淨係睇個數字合埋就得啦。2加3就等於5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啲例子咯喎，佢哋係咪同類項？x 一個 x 一個 x 一個 x 係同類項咯喎，咁我哋就將啲係數做一啲運算啦。我哋就唔需要理個 x 啦，個 x 咧係唔會被加多咗，亦都唔會被減走嘅，佢會一直維持喺度。咁我哋去睇啦，4加9係幾多？撳計數機啦，4加9 13啦，13個 x 呢度係，然後減6個 x 係不會被減走的，不會被減走的，佢會繼續留返喺度嘅。OK， 我哋只係個係數去運算嘅啫。13減6就7啦，所以有7個 x， 咁就完啦。只有同類項可以咁樣運算啦，必須係同類項。咁我哋又再望一望咯喎，再望一望呢一條，邊啲先係同類項呢？呢度 7y 同埋個1係咪同類項呢？唔係，又點算呢？好啦，唔緊要，我哋搬返我哋個鉸剪出嚟先。如果仲記得嘅話呢，我哋係有把鉸剪喺度嘅。喺邊度要剪一刀？全部都喺正負號面前剪一刀，呢度剪上去，剪上去，剪上去。所以呢，搬返把鉸剪出嚟，我哋喺呢啲正負號面前斬一刀先。我斬開佢，斬開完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玩個中文遊戲啦。重組句子，不過我哋今次係重組數式。OK， 咁我哋展開咗4項嘢啦，4項。咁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建議你拎支熒光筆出嚟啦，試下望下邊個係同類項先。帶有 y 嘅地方，帶有 y 嘅，咪呢嚿咯，呢兩嚿咯。永遠啊，記住啊，加減號係跟住後邊嗰個㗎，加減號係跟住後邊㗎，後邊個數字。咁你見到啦，有 y 嘅就將佢括起啦，冇 y 嘅又係另一嚿嘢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排靚仔佢，咁我就可以寫得出，而家係7y 加 2y 加1減5。你望下我重組句子，我只不過係將佢調位啫，嗰啲加減號冇變過嘅。7y 呢度隱藏正7啦，即係加啦，只要寫返喺度。加 2y 寫返喺度，加1減5，全部嗰啲正負號係冇變過嘅，從來都沒有改變啊！我只不過係呢將佢調咗個次序，擺靚仔咗啫。當我擺靚仔咗佢之後呢，咁可以計啦。7y 同 2y 加埋一齊係9y，加1減5係-4，但係冇得再計落去啦，因為呢度呢，去到呢個地方呢，就已經全部都係異類項啦。9y 同4呢，佢係異類嘅，所以就完啦。呢度就已經係個最終答案啦。
再望多條咯喎，試下再重組一下咯喎。哇，好多 x x y y 好亂啊！第一步，拎把鉸剪出嚟，剪咗佢，喺正負號面前斬開晒佢，斬開，斬開。斬開晒佢之後，拎支熒光筆出嚟，邊度有 Y？ 一模一樣嘅，同類項又同一個顏色。X 二次同 X 係咪同類項啊？唔係㗎，X 二次同 X 呢度係異類嚟㗎，佢唔一樣㗎。X 二次將佢油咗佢，帶有 X 二次嘅，跟住帶有 X 嘅又油咗佢，我油綠色，明顯啲。好啦，將佢分好晒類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重組句子咯喎。例如我想先寫藍色，冇所謂嘅，你鍾意。3x 二次，下一個藍色係喺呢度，咁啊寫啦，減 2x 二次。跟住我想寫綠色，咁咪加 x 加 7x 減 2y 加 5y。當我重組句子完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啲顏色呢係會放埋一齊嘅。我只不過係輕輕將佢重組咗個句子，重新排過個次序。跟住我就計落藍色嘅一齊計啦。記住，就算減數都好，個 x 二次嗰啲英文字母係唔會被減走嘅。咁3減2就係1啦，一個 x 二次，但係呢個1需唔需要寫出嚟？唔使啦，隱藏咗佢。之後加 7x 加 x 即係加 8x 啦。呢度隱藏住個1嘅，OK，隱藏咗嘅1加7就係8啦。再之後減 2y 加 5y， 咁啊減2加5，我哋永遠都淨係睇前面個係數啊，減2加5，減2加5就即係加 3y 啦。咁你見到最後呢一行，全部3嚿嘢1、2、3都係異類嚟㗎啦。佢哋已經唔再相同啦，冇同類項，咁就可以收手啦。呢個就已經係最終答案。我哋要做嘅嘢好簡單，剪開佢，同類項合埋一齊，有顏色，然後排次序，再計算。好啦，睇完咁多呢，就應該到你試下啦。嚟，課堂練習8.6 A、B、C、D 都做咗佢。
啦，我哋對下答案啦。咁咧 A 條，因為你見到咧大家都係 Y，所以咧佢係一個同類項嚟嘅。當我哋見到同類項咧，就可以直接計算佢嘅係數啦。咁啊，五減2加4，咁就即係3加4就7Y 啦。我哋可以計到，記住個 Y 係唔好俾人減走咗啊！好啦，另外一邊，咁我哋咧見到係需要重新排過個次序嘅，咁我就直接排返個靚嘅次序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需要咧，你就由顏色帶有 X 嘅由埋一齊，帶有普通數字嘅普通數字嗰啲叫常數項，咁我哋咧又寫埋一齊啦。5X 減 3X 加7減8。咁即係 X 嘅就會係5減3，咁即係剩返2X 啦。之後加7減8就係-1啦，咁即係2X 減1。再望咯喎，C 嗰條可能複雜少少。當你重新排列過個次序嘅時間呢，記住啊，斬開佢啊。W 嘅2次同埋 W 咧係唔同嘅嘢嚟㗎，所以你係需要重新排過去㗎。9W 2次減 7W 2次加 2W 減 5W， 咁就最後有 2W 2次減 3W 啦。得嗰條我哋又望一望咯喎，唔得就用顏色筆油起佢，帶有 X 2次嘅成嚿油，帶有 X 嘅唔係2次喎，今次係帶有 Y 嘅，咁就將佢重新排過個次序啦。咁我哋排下個次序就會出咗。你鍾意點樣排都冇所謂嘅，你排藍色先，排綠色先都得。最後咧，我嘅目的咧係要見到有一模一樣嘅嘢。一模一樣嘅意思咧係，我哋做一次先啊。你會見到我將綠色嘅放埋一齊啦，藍色嘅放埋一齊啦，橙色嘅放埋一齊啦。最後咧，我會計出應該係2X 2次減 8X 加 7Y。好啦，有啲人可能會計咗 7Y 加 2X 2次減 8X， 或者減 8X 加 2X 2次加 7Y， 呢啲咧全部都係可以嘅。我最終答案得一個要求啫，當我斬翻開佢3嚿嘢嘅時間，每一嚿嘢都係對得上嘅。OK， 呢度有個 2X 2次，下邊都有個 2X 2次。呢度有個減 8X， 下邊全部都有減 8X。呢度有個加 7Y， 呢度全部都有個加 7Y。3嚿嘢全部都對上，3項嘅每一項都對得上呢，咁就得啦。咁呢，我哋可以挑戰下呢個嘅下一條。同樣地啦，我哋第一步都係斬開佢，然後拎出你嘅熒光筆 A 2次嘅嘢，你望下，佢唔一定有同類項㗎，但係逐個睇，哦，有咪油起佢咯，冇咯喎。跟住我哋睇啦 AB 要係單獨一個喎 AB，咁呢度咪有 AB 咯。
B 二次，呢度又有 B 二次，咁就遊起佢啦。所以呢 A 嗰條，我排返靚個次序，我鍾意排粉紅色先，呢次冇問題。記得排咗咩色，接住就下一隻色，唔好重複就得啦。唔好排完粉紅色，排藍色之後又排返粉紅色。呢度呢個2A 呢係隱藏個加號嘅，冇寫就隱藏加號啦。當我排好晒之後，只要佢哋係同類項，咁我個後邊個英文字係唔需要理佢嘅，次方都唔需要理佢嘅，淨係理個數字，理個係數，5減2係3。跟住下一個啦，藍色啦，-2加6係-4。橙色啦，+2減4係-2。呢個就會係最終答案啦。咁下邊嗰啲咧，你可以自己試下。我哋返嚟對。